好 Hello，呢條片咧，我哋介紹下我哋嘅名。 ，OK，大家好，我叫 Roy。我叫李思雲啦。哇！即刻開全名。我哋係兄妹啦。我今年23歲。我今年19歲。我哋開呢條片嘅目的咧，就係記錄下我哋攀石嘅一個成長路程。開呢個 channel。係呢個 channel。你攀咗石幾耐？我係2020年嘅暑假開始嘅，依家應該已經3年半啦，差唔多。好，係點樣開始嘅咧？咁嗰陣時咧，話説咧，咁其實如果你真係計開始第一次喺攀石場攀石咧，可能係好細個咯。因為嗰陣時咧，呢個故事好長啦，就係咧我11歲嘅時候咧，咁咧就去二龍喉嗰啲好矮嗰啲攀石場嗰度啦，跟住咧就喺度爬啦，跟住咧又覺得哇幾好玩喎咁樣，跟住咧呢件事咧就變咗我哋每一次去旅行都會做嘅事啦。然之後咧，我哋第一次認真攀石咧，應該係喺澳洲啦，嗰度係一個爬高場嘅，跟住由 auto belay 啦，跟住嗰陣時應該係第一次真係攀石咯。跟住咧，之後就每一次去旅行都會 search 邊度有攀石場啊，跟住去咁樣啦。跟住之後咧，去到疫情嘅時候啦，我知道咗 Solution 開咗啦。跟住，但我一路以嚟咧都唔敢自己一個去啦。咁嗰陣時咧，就咁啱暑假你翻咗嚟啦。係。咁咧我就拗佢陪我去啦。咁我仲好記得我哋第一次去咧係嗰陣時仲喺嗰個黑沙環馬路嗰度啦。係啦，跟住咧我就開始咗 Solution 之旅啦。咁就係 Solution 開始咗認真攀石。OK， 所以你由喺 Solution 可以攀石到而家3年半。係啦。咁我就攀咗成差唔多3年。一開始點樣接觸嘅咧？我記得對攀石嘅第一個印象就係好耐之前嘅，好細個嘅時候咧，路環咧好似有一個廢棄咗嘅地方，唔係廢棄咗嘅地方啦，好似係本身我嚟做停車場，總之有個空地咁嘅嘢啦。跟住佢哋就無啦啦起咗一個攀石場，嗰陣時就係高場嚟。跟住我諗住爬啦，跟住就俾人截停咗，就因為首先係高場冇安全帶，乜都冇啦。跟住呢個就係第一次，應該係第一次接觸攀石呢個運動。然後正式開始真係愛上咗攀石咧，就係2020年嘅4月。咁咧 lockdown 完咗之後咧，我女朋友咧就嗰陣時就係 friend 嚟嘅啫。佢就同我講：你因為佢本身已經攀開石嘅，跟住佢就同我講：你一唔一齊去攀石啊？跟住我就係俾佢帶入咗呢項運動。呢個人仲識輕柔咯，即係我帶佢去咧，佢就爬一陣啦，爬半個鐘，跟住坐喺度望住我爬咯。跟住咧，佢女朋友帶佢去咧，哇！依家點啊？爬到飛七飛八喎！首先我澄清先，第一次同佢去 Solution 嘅時候咧。係因為對鞋太細，但對鞋真係太細啦。跟住我記得，而且 Solution 真係太難啦。我記得我爬緊 V1 一個 V1，係平衡線嚟嘅，係一條紫色嚟嘅。我真係好記得嗰條線。係。我係去到一個位棘住我，跟住對腳又痛我，跟住就放棄咗。係咯。所以係好多因素咯，跟住而同女朋友嗰次就係會有好多二線啦，因為英國嘅線基本上偏易，可以話同 Solution 比可能2-2個 grade， 一兩個 grade， 係咯，所以嗰啲 V1、V2 都叫做有得玩。咁我哋你爬咗3年幾啦，我爬差唔多將近3年。有啲咩你覺得難忘嘅經歷啊？我覺得。如果係好嘅話，我覺得有2次嘅。第一個咧就係嗰陣時我準備走啦，即係我準備去英國啦，跟住最尾去香港賽個亞洲杯啦。雖然咧最尾咧就唔係幾賽得成啦，但係嗰個去香港嗰個 trip 係真係好印象深刻咯，即係由一開始行住去比賽啦，跟住之後知道咗取消咗，個情緒起伏啦，跟住再去到第2日，有人即刻組織咗個比賽，
我哋在賽嗰個比賽，其實成件事係真係一個好深刻嘅回憶咯。然之後亦都係因為身邊嘅人大家都好熟啦，好 friend 啦，跟住亦都係我走之前同佢哋最尾一次比賽啦，所以係真係刻咗喺個腦度咯。跟住另一個就係 Amsterdam 啦，就係嚟到之後。你覺得 Amsterdam 係好嘅經歷？係好嘅經歷啊。OK，我覺得係好啊，因為係真係第一次真係見到呢個世界咯，即係可能係英國。我哋澄清先，我哋其實唔係去 Amsterdam， 係去 Utrecht 係啦。佢喺 Amsterdam 以南嘅大概20。係一個好細嘅城市啦。係。咁嗰陣時就係真係見識到呢個世界咯，即係可能你喺英國，你最多係見到 Toby 啊，見到 Max 啊咁樣，但係你唔會點講好咧？但係 Amsterdam 冇啊，喺 Utrecht 係真係見到好多世界級嘅選手啦，跟住亦都可以同佢哋一齊比賽，同佢哋一齊去爬佢哋爬緊嘅線。你可以望到佢哋 final 嘅時候，可能做一個動作，可能做得好輕鬆，你上到去連第一步都做唔到。但係我覺得呢件事係好嘅咯，即係起碼俾你知道你撐緊啲咩啊，或者係你同佢哋之間個距離撐幾遠咯。同埋我覺得 Amsterdam 真係好靚啦，然之後成個 trip 係好玩開心嘅咯。好，我都講兩個啦。首先第一個幾好嘅經歷就係我人生第一次入 final， 就係喺英國嘅，就係一個叫 Substation 嘅地方啦。咁嗰一次係我第一次真係感受到即係攀石比賽嘅樂趣咯，即係緊張得嚟又好玩嘅一次經歷。咁就我覺得係嗰一次經歷，亦都係好嘅經歷，因為攞咗第二啦。比想像中係表現得更加好嘅，就因為嗰一次經歷令到我知道咗其實我係中意攀石比賽，係然後第二次南岸經歷咧都係 Utrecht 啦，我覺得係有好有壞咯，即係第一次比賽嘅時候係我覺得即係第一日咧比賽嗰一日咧完咗之後咧，我覺得挫敗感係幾大。因為嗰一次係真係頭一次同一啲專業嘅選手，即係世界級嘅選手去同場較量，係真係睇到自己同佢哋差得有幾遠。即係有啲佢哋做得可能好基本嘅動作，去到我做嘅時候係差好遠。我覺得嗰個挫敗感係都幾難頂。然之後甚至去到我比完賽之後翻到嚟，一路會好執着自己做嘅基本功做得唔夠好。我覺得即係一翻到嚟嗰一個禮拜，嗰個打擊都係即係即管我同好多人講，都係一個好嘅經歷，即係會有學到好多嘢。但係我覺得我翻到嚟都需要一個比較大嘅心態上嘅調整。要同自己講，其實自己攀咗石都唔係好耐啦，同佢哋比嘅話，咁所以基本功有時即係比唔上係，其實係應該嘅。我唔知有冇聽過啦，啲人咧就話你如果要精通一樣嘢咧，係需要花上1萬個鐘。咁我計過咧，其實咧我哋爬咗2-3年呢啲咁樣咧，就算咧你一個星期爬10個鐘，都已經爬好多啦。即係你爬5日，每日2個鐘咁樣都10個鐘。其實我淨係爬咗400幾個鐘，如果冇計錯條數嘅。跟住可能你都係500個鐘咁樣咯。所以其實我哋嘅經驗同呢啲真係由好細個開始爬起嘅，係真係差好遠。所以有時候即係可以提醒下啲嘢。我覺得對於我嚟講，我係需要呢啲嘢，因為我係一個比較急嘅人。即係我都好急咯，其實我年紀都相對嚟講叫大啦，以一個想衝做運動員嘅身份嚟講，咁所以點講好咧？即係要調整個心態，就係想快，但係唔可以急咯。即係要努力，但係有啲係急。咁我哋嚟緊呢一年
就呢個 channel 就會跟住我哋嘅成長，可能之後會有啲會帶你哋一齊去睇下多啲比賽啊，或者可能有啲 challenge 啊，或者睇下我哋平時鍛鍊係點樣。但係你嚟緊呢一年有啲咩目標咁樣咧？第一個就係 Blockfest 入 finals 啦。Blockfest 係咩咧？佢就係一個系列賽嚟嘅，咁一年就有5個比賽啦。咁我哋而家仲剩翻2個，跟住一個3月，一個4月啦。咁我目前最好嘅成績就係15名啦，所以諗住衝下可唔可以 Blockfest 入 finals 咯。第二個就係力量上面嘅one arm pull up 咯。係咯，目前最主要就係呢2個咯。好，我覺得我目標嚟講，我想會入多啲 finals 咯。無論大嘅比賽又好，細嘅比賽都好，希望可以儲多啲經驗。好，我哋今日就分享嚟到呢度。係啦。希望大家如果有興趣想關注我哋，跟住我哋成長，跟住我哋成長啦。或者如果你住喺倫敦嘅話咧，都可以一齊攀下石咁樣。啱啊。係啊，不妨俾個 like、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同埋分享出去。好，我哋今日就到此為止。嚟到呢度，多謝大家。拜拜。